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係 Skyline 34就係香港篇啊！咁啊非常炎熱嘅下午，但係大家咧都冇所謂啦，因為呢個咁難得嘅盛會一定要參加。咁今年嘅聚會咧就有新搞手啦，阿 Pluto。咁雖然話新搞手，但係其實咧玩開車文化嘅朋友咧好多都認識佢啦。咁我哋揾佢嚟講下先。今日咧係我哋34祭香港嘅特別篇。2025年咧，我哋今年咧就係首次喺呢度喺 EDIT 呢一個嘅活動場地度聚一啲嘅車啦。咁咧今日都好開心咧，有成60幾架車咧登記咗入嚟。咁其中咧有40零架咧係 JDM 啦，係 Show Car 嘅區域。咁咧亦都中間入面有30架咧係 R34 車系嘅車啦。咁雖然都唔係我哋識嘅 R34入面嘅所有嘅車輛嘅數量嚟嘅，但係都好開心啦，因為都其實想將今次呢個活動同日本嗰邊聯繫翻啦。我咁巧喺日本嗰邊咧都有見過佢哋做咗幾次活動，咁啊想將嗰啲文化同啲風氣帶翻嚟香港咧，都激活下大家繼續 keep 住呢啲車啦。因為全世界都好中意睇我哋呢啲34嘅，咁我哋喺香港嘅唔好放棄，繼續努力。咁我哋希望更加多嘅活動會大家喺將來見到我哋。我係望呢邊啊，望我哋。咁啊，趁佢哋而家抽緊獎啦，不如就試下揾啲車主做下訪問先。咦，見到 David 喎，喂 ，Hello David。Hello， 你好啊。主嚟啊？我唔係㗎，我路過㗎咋。係咩？但係你又睇呢部車喎？係啊，咁啱我睇過，咪幫你介紹下好唔好啊？好啊，麻煩你 David。咁呢架車咧就UNUS 包圍啦，from 日本嘅。咁香港暫時咧就完成品咧得一部嘅啫。咁啊，2010年日本個東京車展就 launch 呢個嘅包圍啦。咁之後咧就你見到佢個寬體嗰度咧都應該有成每邊有60個 mm 嚇，比起 GTR 啊就會更加闊身嘅。咁啊 link 方面咧更加你見到係會再窩啲啦，再闊啲 link 邊嚇 J 數啊，同埋個 offset 會比較突出啲啦。你淨係睇個油蓋嗰方面咧，已經係有比原裝車係多咁多。其實成架車而家你見到個步驟咧，就係得個油蓋原裝，門係原裝，其他全部都係一個包圍嘅部件，所以你見到係比較特色少少㗎。你望一望車尾啊，佢有個 extend 啊，好似一個加闊咗嘅尾翼咁啊。你望一望後邊，好似眼燈都好似做咗呢個僭建一樣啊，尾翼啊嚇。咁 UNUS 包圍。哦 ，David Chan 係呢架車嘅車主嚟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同名，係咁啱啫，係打翻格仔 OK 啦，唔該。咁啊，揾多位車主先咁啊 ，Alex 啦，汽車攝影師啊，但係佢部車出現咗啲狀況添。呢部車就咁啱前2日洗完車，咁樣諗住參加車聚，咁好開心。咁呢夜晚翻屋企又發生咗啲小碰撞。咁啊，搞成咁樣。咁但係你部車而家有幾傷，同埋要點樣整咧？依家其實就係傷咗啲外觀嘢啫，內籠就冇事嘅。咁我諗盞燈嗰啲馬仔又斷咗啦，咁啲頭包圍要全部翻噴啦、維修啦、包翻啲纖維咁咯，係咁都小問題嚟嘅。咁我知道你係攝影師啦，咁喺攝影師嘅角度，有冇覺得呢部車邊個位最靚？邊個位最靚？攝影師角度梗係覺得呢邊嘅頭燈連埋個頭冚係最靚嘅，我覺得。其實咧我都好明白呢種心情。我當年部斯力架咧都有類似嘅狀況咯。咁係咯，唯有噴翻啦，冇法。咁啊好啦，我哋又揾翻阿 Pluto 先，因為我知今日咧仲有一個亮點啊。其實除咗好多嘅 R34 GT、GTR 之外，亦都有啲特別主題花嘅痛車34喺度嘅。呢部咧就係好勁嘅手遊崩壞星穹鐵道嘅主題車啦，都係我哋一啲官方合作嘅賽車贊助嚟嘅。咁隔離呢隻愛好者咧，將佢哋中意嘅動漫咧就貼上去架車上面，就平時都出街嘅。咁所以叫做痛車咧，就係其實係嗰種嘅少少怕醜，俾人知自己中意啲乜嗰種嘅羞恥心嘅痛嘅意思。因為變咗一部嚟緊。係啦，呢部就係660嘅 Bit 仔啦，咁佢都有拉自己中意嘅角色啦。咁我自己又係拉花設計師出身咧，所以就其實想多啲人拉花嘅。咁啊誤打誤撞就識咗阿妹子佢哋咧，就搞痛車。咁就所以香港第一批痛車嗰陣時，我哋就搞啲 Skyline 啊開始啦。另一個嘅主辦人啦，梅子啦，咁咧其實如果唔係佢咧，我哋都未必會搞啊今年。
咁真係因為佢哋都好熱血，一路咧痛車出嘅活動嘅頻率都好高。反而我哋 Skyline 係好少機會聚一次大㗎啦，咁所以因為有痛車，因為有我哋幾架，咁加埋咁啊，大家出翻嚟咯今次。係啊，你自己都有痛車。我都有痛車同 Skyline 都有拎出嚟今日。我哋不如睇你部車。呢架 BR6，之前如果大家有睇過一車女人咧，就會見過呢架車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老婆，佢係 Usada Pecora，係一個 VTuber 嚟嘅。咁我同我男朋友都好中意佢啦，所以就將佢痛咗落我哋架車度咯。其實咧，如果會差人問嘅話咧，係冇問題嘅，因為我哋有佈正咗呢個彩色咧，就 multi colour 就 OK 啦。咁其實呢樣嘢喺香港唔算太普及啦，但係其實我哋都有一班人係會聚埋一齊玩啊，一齊研究下點樣貼啊。雖然香港會做呢樣嘢嘅可能公司啊等等唔係好多啦，但係我哋會自己研究自己整咯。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揾我哋研究下。